大家好，今次繼續介紹喺觀塘新開嘅食店。雖然話經濟唔好，仍然有熱心嘅人喺觀塘新開食店，真係執一間開返16間。第一站嚟到觀塘鴻圖道西號碼嗰邊，去到呢個美食廣場，今次去外圍嗰啲食店，幫襯呢間新開嘅兩餸飯店。佢哋嘅兩餸飯賣38蚊，仲送飲品。餸菜選擇唔多，買咗3盒試試。呢盒兩餸飯38蚊，個盒夠大，3格分開飯同埋餸。呢個係西蘭花炒雞柳，雞柳夠滑，西蘭花夠腍，有冬菇、甘筍等拌菜，調味輕輕鹹味。呢個係黑椒薯仔牛柳粒，牛柳粒夠腍，好香牛味。薯仔綿滑，黑椒汁少少香辣。白飯正常。到另外一盒，呢盒兩餸飯38蚊，飯餸分開啱嘅，唔使嗰啲調味醬汁撈亂晒，整濕晒啲白飯。呢個係沙爹牛肉，牛肉夠腍，有菠蘿、金菇、洋葱等拌菜。沙爹汁輕輕香辣，好味。呢個係番茄炒蛋，番茄夠腍，略鹽係淡味，炒蛋夠滑，夠香蛋味。白飯一樣。有到另外一盒，呢盒兩餸飯38蚊。呢個係粟米肉粒，份量算多，粟米醬汁夠香，唔係肉粒啊，直頭係肉條啊，肉質夠腍。呢個係西檸雞中翼，只係得2隻，夠大隻，味道少少酸甜，肉質算滑，但係中間近骨位嗰啲唔熟。白飯又係一樣唔講啦。飲品啊，經要送樽裝冷泡茶，輕輕茶香味，唔甜，好飲嘅。唔飲冷泡茶可以飲紙包飲品。總結呢3盒兩餸飯，除咗雞中翼，其餘係合格嘅。餸料嘅調味醬汁撈飯食好味。下一站嚟到觀塘巧明街，幫襯呢間新開嘅食店。食店嘅地方比較細小，有座位可以堂食。睇睇佢哋嘅餐牌，叫咗車仔麵由42蚊到62蚊，粉麵都計一樣餸，有10蚊一支嘅奶茶。呢碗係5餸車仔麵，49蚊，比較細碗。呢個鮮蝦雲吞粉皮夠滑，裏面嘅豬肉同埋蝦肉爽滑，味道夠香。呢個雞中翼夠滷水鹹香味，肉質夠滑。煙鴨胸嘅爽滑，一般正常少少鹹味。白蘿蔔夠腍，油面爽滑。番茄湯好香濃，酸甜味適中。呢隻係石蘭仙草凍奶茶，10蚊。茶味香濃，輕輕甜味帶啲澀味，夠滑。總結呢碗車仔麵算係好食。下一站嚟到觀塘協和街，幫襯呢間新開嘅食店。佢哋嘅飲品好平，20蚊2杯，仲有烤番薯，有肉腸，就買2款食物試試。呢個番薯肉腸15蚊有2條，香腸算大條，
外皮脆嘅，肉質爽彈，中間有番薯蓉，少少香甜味。呢個係烤番薯，33蚊，價錢又貴咗啲，但係夠大個。番薯係綿滑，味道香甜，有木匙羹俾你食番薯。總結香腸同埋番薯味道合格嘅，算係好食。跟住嚟到觀塘開源道，去到駱駝漆大廈第3座，上去5樓，幫襯呢間新開嘅米線食店。地方夠大，有好多座位，有多款湯底同埋餸料可以揀。每碗係包1款餸，再加餸係要加錢。呢度係用2維碼自己手機落單，點咗幾碗試試。呢碗係香茅雞扒豬骨湯米線，56蚊，都算大碗。雞扒夠香，肉質夠腍，米線係軟滑，有韭菜、芽菜、酸菜、肉碎配料調味。唔食呢啲，落單嘅時可以全走。豬骨湯夠香濃，配菜帶輕輕嘅辣味。呢碗係豬頸肉豬骨湯薯粉，56蚊。豬頸肉份量多，肉質爽滑，味道夠香。薯粉夠滑，豬骨湯係一樣，唔再講。呢碗係特色豬扒鮮魚湯薯粉，56蚊。豬扒係普通，肉質又硬又乾，麻麻地。鮮魚湯係夠鹹鮮味，配菜同薯粉又係一樣，唔多講。呢碗係香辣腩肉豆卜麻辣湯米線，70蚊。鍾意食葱啊，落單嗰陣時點多葱。豆卜軟腍，吸咗啲湯汁，好味。腩肉係比較大塊同埋比較肥。麻辣湯係夠香辣，米線係夠軟滑。到飲品加6蚊有支裝豆漿，罐裝汽水都係6蚊，凍檸茶都係6蚊。總結今次除咗個豬扒麻麻之外，其餘嘅食物都算幾好。鍾意呢個頻道影片就請按訂閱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有新片推出就即刻收到通知。今次又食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支持收睇，拜拜。